2025至26中六剝卷嘅 1A 嘅第29題。嗱，呢題咧就係提到有 a stream of electron， 即係話 electron 進入咗呢一個嘅範圍。咁呢一個範圍有啲乜嘢嘢咧？咁對眼第一件事就見到有 B field 啦，即係話佢就提到係有 B field 嘅。咁咧係個 B field 咧係 into paper， 從個符號裏邊我哋見到個 B field 係 into paper， 咁即係話咧其實係會有 magnetic force 嘅，一陣間會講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而咧佢就提到呢個係第一件事有 magnetic force， 跟住第二件事咧就係個 lower page 係有個 potential V， 咁咧其實佢就提到其實係有個 E field 嘅 electric field。咁其實咧就係有個 electric force， 咁佢話上邊呢塊 page 就係0 V， 下邊呢塊就唔知係幾多 V。咁而家個情況就係有唔同速度嘅 electron 進入去，咁咧而中間零零舍舍咧係有一束咧，佢嘅速度係光速嘅0.9倍嘅時候，佢就能夠所謂嘅叫做 undefect 啦，即係話佢係冇偏上冇偏下。咁你第一件事咧，我哋去考慮第一嗰個嘅時候，我哋就要用呢個嘅 Fleming left hand rule 弗林明左手定律。咁弗林明左手定律咧，如果我哋個電子而家係向右，即係話代表電流向左啦。咁你就攞你隻左手咧，最長嗰隻手指咧就要向左，咁跟住咧手指公隔離嗰隻咧就要篤入張紙。咁我哋就發現咧個 magnetic force 咧係向下嘅。咁點解佢可以冇俾人拉向下咧？咁即係話其實佢係向你暗示咗個 electric force 就係向上。好啦，咁你諗下，而家個答案咧係兩 set 答案，只不過係一負一正嘅啫。咁因為個 electric force 向上，而我哋知道佢係電 electrons， 所以我哋有理由相信咧個答案咧就唔會係 C 同 D 嘅啦。因為如果佢係下低嗰塊 page 係正嘅話咧，其實佢會個 electric force 都係咪下？咁即係話而家個答案就係下邊嗰塊唔係負，就係負5400，就係負呢個2700。咁我哋咧點樣去知道邊個先係啱咧？就係其實佢能夠所謂嘅叫 undefect 咧，佢個條件咧就係個 magnetic force 等於個 electric force。咁個 magnetic force 嘅計法，你睇翻公式紙就係 QVB sin theta。咁而因為個 charge 嘅速度同個 B field 係垂直，所以 sin 90度就唔使省略啦。呢度咧就應該係 Q 乘以個 electric field 嘅強度。咁個 electric field 嘅強度咧，如果係 parallel page 咧，就係 V 除以 D， 即係 potential difference between 個 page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約咗個 Q 佢。咁個電子嘅速度，而家我哋想揾乜嘢咧？我哋係想揾 potential difference of 個 upper page， 所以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就會等於 VB 乘以 D。好，咁咧個 V 咧係0.9乘以光嘅速度，0.9嘅光速呢度講到嘅嘢，跟住個 B field 係0.01，跟住個 D 值係兩塊 page 之間係2 mm， 所以就係2乘以10嘅負3， 2乘以10嘅負3。咁於是就計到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between 個 upper page 同 lower page， 就應該計出嚟係計到5400。咁而5400得嚟咧，我哋就要揀 A 嗰個答案。個原因就係唯有喺呢個圖度個 V， 如果呢邊係負，咁所以啲電子就會排斥，唔會落去下邊，就會去上邊，咁先至能夠造就到呢個 electric force 係向上嘅。所以個答案就係 A 啦。